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智學通專門賣翻譯機嘅一個銷售嘅金牌人員，我叫 Aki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我哋呢個門店係響華強北嘅呢邊嘅，你哋可以睇一睇。記住呢個門牌號，依家係我哋門牌號。好，今日我帶大家認識一部新嘅模型機器，呢個可以磁吸響上邊直接使用嘅，非常方便。一吸入去，撳住就可以講話。我哋嚟睇睇嗰個軟件點樣樣。打開手機，連接好呢個藍牙之後，我哋可以直接嚟到呢個界面。我哋可以開始揀呢個語言，跟住我哋可以撳住講話。你好，你今日食咗乜嘢？佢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功能，有一個延長錄音嘅一個功能。呢個功能非常方便，係方便大家攞嚟會議記錄用嘅。依家我哋開始會議記錄。我哋今日所講嘅主題係智學通翻譯機，非常方便。當我哋停止之後，佢會自動跳轉到呢個界面。佢可以幫你轉寫文字，仲可以幫你總結，仲會帶埋思維導圖，非常方便嘅。呢啲仲可以同聲傳譯。同聲傳譯嘅意思就係，當我哋依家喺度講粵語嘅時候，佢就可以直接翻譯英文俾我哋知。我哋唔需要斷講話，可以不停嘅講話。呢個功能佢都會自動保存到呢個界面度，你哋可以選擇轉寫，包括總結同埋生成思維導圖。呢啲功能非常便捷，方便大家用，而且佢仲要係免費嘅。當然，一個翻譯器佢仲會有一個對話翻譯，呢啲係普通嘅，直接撳住就可以講話，而且仲可以拍照翻譯。譬如我哋依家見到有乜嘢比較難睇到嘅英文，我哋可以直接一句話影過去。佢係帶自動識別嘅功能。呢啲功能非常方便嘅，你睇，全部幫你翻譯晒中文。呢張係我哋嘅原圖，非常便捷，非常快速。而且呢個同聲傳譯嘅功能，佢仲有一個新嘅功能，同其他嘅係唔一樣嘅。我哋可以點開聲音，我哋講話，佢呢部機係完全可以做到講出聲音嚟。非常方便，好多同聲傳譯呢，佢只能夠做到。It's very convenient. Many child stars can only do interpretation with him. 好似依家咁樣樣，佢哋係冇辦法發出聲音嘅，佢哋只有文字出嚟。In this situation, they have no way to make a sound. They can only write words. 我再同大家介紹一個特別嘅功能。呢一部機器睇到呢兩個箭頭尾，我哋可以用於翻譯器。嗱，我哋依家打開手機，然之後睇抖音。咁我哋依家刷視頻嗰陣時咧，就可以直接唔需要話用手去咁樣刷啦。咁樣樣係咪好麻煩咧？我哋直接撳後邊，解放雙手，非常方便。OK， 咁我哋今日嘅產品就介紹到呢度。呢個顏色一共有兩隻，一個橙色，一個係呢種金槍嘅灰色。
非常唔錯嘅呢兩個顏色。咁跟住我哋可以到呢邊，到最後俾大家睇睇我哋嘅包裝，非常之唔錯嘅，又寫住我哋嘅品牌智學通3個字，呢啲全部都有。OK， 歡迎大家過嚟揾我哋。我哋呢個產品係喺網上賣799蚊，咁799蚊人民幣。咁你嚟到我哋呢個門店之後嚟揾我，我會幫你打折扣，不到600蚊，你哋就可以攞到手。